咁2024年咧第一次嘅旅行咧，我就唔係同師兄去旅行啦，就係同我媽咪去旅行，就去咗東京，咁就7日6夜。而家咧就一次過咧就同大家開箱我買咗啲乜嘢。今次咧7日6夜，你見咧而家喺台面呢一堆咧，係比起我哋之前2個人飛東京咧係更加多。最主要係因為同媽咪去旅行嘅話咧，就多咗啲時間 shopping 啦。咁就而家即刻嚟開箱下我哋買咗啲乜嘢。咁首先咧，梗係講咗我最中意嘅嘢，就係飾品。飾品咧。今次咧係完全係買名牌嘅放題嚟嘅。咁如果係飾物嗰方面，我就買咗 Dior 啦，買咗 Chanel 啦，同埋買咗 LV 嘅飾物。講咗 Chanel 先 ，Chanel 呢個咧我喺最後嗰日咧喺 Duty Free 度買嘅，喺成田機場。因為之前我哋去東京嗰陣時咧搭太早嘅機啦，咁所以 Duty Free 係全部冇開。今次咧我係搭夜機就6點機，咁所以變咗喺機場咧喺4、5點嗰啲時間就可以去行下街啦。咁就喺 Chanel 嗰度買咗對耳環。嗱，今次咧就比較細隻啲。Chanel 咧我有買過 CC logo 咧就買過對大啲嘅，就喺第一次去日本嗰陣時買。我俾大家拼下嗰個分別係幾遠。呢一對咧就係大嘅 CC logo， 呢個就係細嘅。但係呢對咧我就喺香港機場買嘅，咁就6500蚊，冇得退稅冇優惠。咁如果呢一對嘅話咧，我買咧係9萬 yen， 咁圍起港紙應該4500幾蚊左右。咁但係細 logo 嘅位咧就係可以你日常戴啊，去唔同 occasion 戴就方便好多。大 logo 咧太搶眼啦，細 logo 嘅話咧返工啊或者平時出去行下街啊咁，但係都好開心。同埋佢呢個金色咧係叫 Rose Gold， 咁就同我另外有一對咧金黃色嘅 Chanel 耳環就有少少唔一樣。等等之後就講 Dior 啦。Dior 咧其實我每次去日本咧都會想買嘅。上次就買一條手鏈啦喺大阪，今次咧就買咗一個戒指同埋一對耳環。咁先講戒指先。戒指咧其實佢呢一款咧係我以前咧係好想要，同 Hermès 咧有款珠鼻戒指咧係好似嘅，但係因為嗰款咧成日都買唔到，所以就買咗呢個好似樣嘅日常戴。但係 Dior 買戒指咧就同平時買戒指有啲唔一樣，佢淨係分大、中、細3個 size， 咁所以你就去到睇下有冇緣分啦。呢個就係中碼啦，我戴喺中指呢個位，咁就比較闊少少嘅。咁我揀中碼咧鬆身少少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可以 fit in 落去我嘅中指同埋食指度，咁所以就多啲選擇。咁如果細碼嘅話咧，Dior 嘅細碼就係呢一個款，係爭少少嘅。細碼我只可以戴到落無名指嗰度。咁佢本身呢一個咧係 set ring 嚟嘅，都係我今次去日本旅行買。咁另一隻咧就送咗俾媽咪，咁就多一隻戒指。好啦，Dior 仲有耳環，咁呢個咧係佢另外個細細嘅珠珠啦，咁上面就係 CD 個 logo， 跟住之後咧就係3個珍珠，咁同埋佢呢個咧有少少得意嘅位咧，佢係黐埋一齊嘅呢一對，佢係咁樣嘅，咁樣卡住佢嘅，就唔係分開戴，咁變咗你就冇得兩用咯。但係戴上耳嗰個效果咧都幾好，細細隻就比較classy 啲。之後咧就係我第一次買嘅 LV 嘅 fashion jewelry 啦。佢個盒咧同頭先 Dior 同埋 Chanel 有少少唔同，就係咁樣拉出嚟嘅，但係都有個袋仔。日本買 LV 咧同樣都係比起香港平啲，我有夾個價。去到嗰陣時咧，其實嗰間鋪頭係超級好，員工又好有禮貌啦，跟住又好識英文講，同埋咧佢係直接俾埋嗰個對翻港紙嗰個率俾你睇。呢一款咧就係比較新啲嘅款式嚟嘅，咁其實佢上面有個圈圈啦，就係有水晶咁樣樣，跟住之後咧就下面有個吊住個 LV logo， 戴上耳咧都比較閃啲啲，咁就幾大方得體，同埋幾好襯金色嘅話。好啦，除咗係喺 LV 度買咗對耳環之外咧，我仲買咗個銀包。銀包咧就係媽咪送俾我嘅，咁因為我嗰舊嗰個銀包都用咗超過8年或以上，嗰個卡地亞銀包係中意長銀包，中間個位爛咧就趁有平啦，就買咗個新銀包。佢係簡單嘅長銀包嚟嘅。我已經咧裝咗嘢入去噶啦，因為長銀包咧其實 LV 咧有好多款式揀嘅，有拉鏈啦、厚金包啦，同埋係有各樣嘢。但係問題係咧，佢啲銀包咧大部分都好大個，如果長銀包嘅話，呢一個咧就比較薄身啲啲，咁所以就可以 fit in 落我啲細袋嗰度。同埋好處咧係呢個，佢入面咧其實有粉紅色同埋紫紅色揀，我就揀咗粉紅色啦。同埋日本咧我唔知道係咪其他 LV 嘅鋪頭都有，佢有得燙金嘅。咁就可以揀你個 initial 咁樣就燙落去，咁我就揀咗我個名啦，有得揀左右，同埋有唔同大細、唔同顏色揀嘅個字，咁就等大約10分鐘左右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呢個我覺得係 add on 嚟嘅，同埋
幾好揸手。接住落嚟咧就講手袋啦，手袋我就買咗一個平嘅，一個貴嘅。講咗個平嘅先，平嘅咧就係呢個手工製嘅冷袋啦。咁其實個型咧都幾好睇，拎上手咧佢手挽又得啦，或者係咁樣拎住揈下揈下，落街買餸都好方便。入面咧就有一個內格。咁呢個咧買嗰陣時咧，我係喺草津溫泉街嗰一帶買嘅。咁佢其實咧係個寄埋品嚟，純粹係一間 coffee shop， 跟住咧晾咗上去有幾個袋買。但係我就覺得襯衫幾好睇，呢個唔係好貴，呢個5500 yen。噔噔噔，之後就係我人生第一次買嘅全新嘅名牌袋。嘟嘟，呢個咧係我第一日嗰陣時咧就已經買咗，所以咧第一日一落機嗰下咧就高消費到嚇到。同師兄講嗰時嚇親佢，咁就係咧 Loewe 嘅 Handmug。噔噔，呢一款咧其實咧我喺香港咧睇過好多次，咁佢咧其實個面啊或者個顏色咧有唔同顏色選擇啦，咁我揀呢個咧係平少少嘅皮嚟嘅，就係軟身嘅皮，佢呢個 size 咧係 compact 嘅 size，咁比起咧small size 咧係更加之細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咧攞上手咧嗰個感覺好好。如果 Handmug 嘅話咧，佢就有3種唔同嘅戴法。首先就係有個短手環，咁你可以咧咁樣圈住又得，又或者咁樣手環都可以嘅。之後啦，仲有個長帶。長帶嘅話咧，當然你就可以執咩啦。如果咧你係多嘢嘅話咧，你可以解開咗呢個扣，中間呢度有個扣嘅。如果你係多嘢嘅話咧，可以解開中間呢個扣，咁咧佢就可以扁身啲。咁你直接當佢做斜孭袋又得。笑咩啊？我喺日本嗰時真係好凍咯，一手拎 GoPro， 一手拎相機，冇手拎袋咧，我就咁樣斜孭好方便。同埋咧，佢個容量咧其實擺得多，因為咧有相機嘅原因咧，我就咧逢親咧買手袋咧，我都會擺個相機落去試。咁佢咧其實可以擺到啲長包啊，或者我部 Fujifilm 嘅相機。咁咧同埋佢入面咧有格內格喺側跟咧就方便啲。跟住咁啱咧有一日我就係影相俾師兄睇啦。咁佢呢個編號咧係叫01327。全部都係我哋啲紀念日子嚟。我哋結婚係1月23號啦，0123，跟住我哋一齊嘅日子咧就2月17號，所以呢個袋咧係注定係我嘅，係啦，係命運嚟嘅呢個。咁點解咁衝動買呢個袋嘅原因咧？係因為真係比香港平太多。香港咧定價咧係23,500，咁佢喺日本買咧連埋稅計咧就係38萬幾 yen 啦。咁圍起咧我碌卡嗰陣時係大約20,900蚊港紙，跟住計埋退稅退咗3000蚊稅左右俾我咧，其實成個袋咧圍起係大約18,000蚊港紙左右，咁所以比喺香港咧係平4000幾蚊。咁如果咧係嚟緊會飛嘅朋友咧，就記得唔好喺香港買名牌，留翻啲 yen，留翻啲子彈就過去日本買，真係爭好遠。咁呢啲咧就係今次買嘅名牌飾物啊、銀包啊同埋袋。同媽咪去旅行咧，就係你會聽到佢咧，佢話買啦，靚啦，好靚啊，好襯你啊，跟住就完全衝動消費咧，同師兄嘅理性消費咧好唔一樣，所以今次就買得多咗嘅，係啦，但係全部都係之前努力儲翻嚟嘅錢，咁就所以使得開心嘅，使落自己身上。之後就到藥妝啦，今次咧我就冇買好多藥妝嘅，全部都係啲我日常會用嘅嘢啦，基本上咧都係面油紙、眉筆，我最在意嘅眉筆、眼線筆同埋眉筆，跟住又試咗新嘢，就係我朋友介紹嘅氨基酸卸妝，好唔好用嘅話咧，我就會再睇下有冇機會喺 blog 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呢一個加埋咧都係回購翻我之前喺屋企一直有嘅髮尾油，咁佢呢一款咧其實好好用，我係應該係用咗 keep 住用咗5-6年左右噶啦。佢係 cream 狀嘅，唔係話好笠，因為有啲髮尾油你會覺得好笠。咁你就唔想搽，呢個係 cream 狀，好似 lotion 咁。你咧最主要咧就搽喺髮尾嗰度，咁就可以潤啲啦。可以係濕頭髮嗰陣時用，又或者乾頭髮嗰陣時用都可以。香港都有得賣嘅，但係喺日本買嘅話就平大約半價6折左右，咁所以我就喺日本買。咁專櫃嘅化妝品咧，我淨係去咗 Suku 嘅啫。留意翻，如果你想去東京嘅 Suku 嘅話咧，你真係預嗰個時間咧係花長好多，因為我排隊等去入去 counter 度揀嘢嘅話咧，我都等咗大約9個字至1個鐘左右。因為最主要咧係東京嘅 Suku 同日本有少少同大阪嘅有少少唔一樣。上次我去大阪同師兄去咧，咁就唔需要排隊啦，同埋就好似 grab and go 咁樣就我想要呢啲顏色，跟住買咧，成個購物嘅過程咧係唔超過5分鐘。但係呢個買咧，我排隊排咗大約9個字至1個鐘啦，跟住試裝啊各樣嘢揀咧就再用咗15分鐘，咁所以係 take 嘅時間比較耐啲。如果你係同另一半去 shopping 嘅話咧，咁我建議行百貨公司
美妝嘅專櫃嘅話，就可以分開行，男仔行男仔嘅嘢，女仔行女仔嘅嘢，跟住再一齊匯合，咁就最開心啦！大家都。如果喺 Suku 咧，我就係買咗一個 eyeshadow， 同埋買咗個 eyeshadow primer。咁開個 eyeshadow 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都好似名牌咁啊！呢個，噔噔，勁靚個盒。我就買咗10號色。咁當初咧，其實我係冇諗過買呢個色嘅，因為佢有啲大熱嘅色號咧，比偏向棕色啊、金色嗰啲咧，就係1號、2號同埋5號。頭先講咧，其實佢係有個美妝體驗嘅。譬如你係15、16，我又想要2號顏色，我又想要10號顏色。咁但係你唔會一次過買晒2盒 eyeshadow，因為1盒 eyeshadow 咧，我起碼用大約1年左右，我先至換一次。咁所以就佢可以試喺你個眼度，一邊係試咗1號，一邊試咗10號，跟住你睇下你中意邊個再揀。Suku 嗰個眼影咧，比起我覺得用 Charlotte Tilbury 嘅話咧，個粉質就更加幼細。佢咧用頭先，佢用呢個打底嘅，淡淡地嘅金色啦，跟住再用呢一個喺眼皮個位咧做 highlight， 黃黃地，跟住之後啦，最深色呢個顏色咧就可以加喺眼線位。嗰日咧，我揀完之後咧。揀完10號顏色咧，因為本身係鴛鴦眼噶嘛，佢係超級好幫我咧，另外嗰邊卸咗佢就重新畫翻一模一樣嘅眼妝，咁就好似有全新嘅化妝一樣。咁呢個我係好推介嘅 Suku 咧，除咗係 eyeshadow 好用之外咧，佢胭脂都好好用。咁胭脂因為上次我就買咗，同埋我都買咗唇膏，咁所以今次就冇買，淨係買咗盒 eyeshadow， 咁都應該可以用得好耐下，因為唔係日日化妝都會用 eyeshadow， 平時翻工淨係畫眼線啦，同埋畫眉毛就已經好足夠啦。呢個 section 咧就係手信嚟嘅。咁我咧今次咧去神社就唔係話去咗好多，咁就去咗2個，一個就係淺草寺，另外一個咧就係草津嘅光泉寺。首先講下淺草寺先。上次咧同師兄咧都係影和服去嘅，咁但係問題我哋影完和服咧還晒衫之後先至去咧，其實佢入面所有鋪頭都閂咗㗎啦。今次咧我同媽咪着和服咧，咁就係我哋着住和服喺淺草寺嗰一帶就玩，咁所以變咗就可以有機會咧就買到手信。咁首先係御朱印先，咁御朱印嘅話咧，其實淺草寺係一個大嘅寺廟啦，咁所以咧你去御朱印咧，佢係直情係有個 area 咧係畫御朱印嘅，就唔係喺你買御守嗰個地方度可以畫到嘅，咁就要等，都排得長時間，都排咗15分鐘左右，前前後後，咁就呢個係淺草嘅，咁佢有2個可以揀，咁就係511，就寫一下啦，咁就我嚟留念嘅呢個。另外呢個咧就係光泉寺，光泉寺咧我就有少少後悔，因為其實咧光泉寺嗰度咧佢係有4款可以揀嘅，咁但係我唔知啦，佢冇掛出嚟，咁我就冇揀，就咁俾本佢，佢就咁畫咗第一個俾我。咁但係其實咧光泉寺嗰度咧有個塔咧係好出名，佢係5重塔，咁嗰個好靚嗰個御朱印章，咁所以我就冇揀到嗰個，咁就係寫呢個啦，但係都好開心。之後啦就係買咗御守，都係喺淺草寺嗰度買嘅御守嘅話，呢3個，佢有啲咧係比較扁身啲嘅，呢啲咁就同咧平時咧你見到啲御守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有啲御守咧係上面有條繩跟住掛住，呢個就係身體健康啦，都好靚。但係咧淺草寺個御守咧係貴啲嘅，1000 yen 一個，我想講呢一個。買耳環我唔心痛，但係買呢個就覺得，點解係1000 yen一個？不過唔緊要啦，佢愛嚟即係啲錢愛嚟放寺廟咁樣修葺啊，各樣嘢咁，我就覺得好值得，因為嗰度其實都好壯觀。但係如果你話去淺草寺影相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好似我哋之前咁樣咧，揀傍晚嘅時間去，因為佢嘅夜景咧係再靚啲。朝早去咧，我哋嗰陣時晏晝就冇乜陽光，係陰天，同埋加上好多人，所以就影相嘅話咧就冇咁靚啦。喺光泉寺嗰度咧，我除咗寫咗御朱印之外咧，仲買咗個御守俾自己嘅，呢個就好可愛。呢個係安全旅行，跟住有齊富士山啊、5重塔啊、鳥居，咁呢個就我自己啦。因為好少可去啲咁偏遠嘅地方，咁所以就呢個就我嚟留念嘅。同埋加埋咧，我喺光泉寺咧就買咗12生肖，因為師兄就屬羊啦，我屬猴，咁所以就買咗一對都擺設。佢咧嗰個 texture 咧有少少似我哋之前喺琵琶湖白蘇神社買個公公婆婆一樣，咁都係打得爛嘅呢個應該係。同埋咧佢好得意，佢係有12生肖咧，每一個生肖咧都係有大約4款俾你揀，咁你可以睇下邊個啱眼緣咧，就揀邊一隻同佢講就得啦。我今次咧就去咗近郊，去咗草津溫泉就3日2夜啦。咁喺草津嗰度咧都買咗唔少手信，咁就首先呢個就喺酒店嗰度買嘅，
係群馬縣嘅吉祥物，咁都幾得意啦。呢個就買嚟留念，因為草津咧個路途實在比較偏遠啲，我來回喺東京去草津咧搭車搭咗大約8個鐘左右，八個半鐘，咁所以就我短期內就唔會應該再去㗎啦。咁就買嚟留念呢個草津咧，佢仲有兩款啤酒。咁其實咧，我喺當地嗰陣時咧已經好想買支飲㗎啦，但係咧啤酒呢一樣嘢咧就想留翻同師兄一齊享受，咁所以就每人買咗一支。咁除咗酒之外咧，我仲買咗幾 pack 食物啦，有一 pack 就已經送咗俾長輩啦，咁就都係買嚟送俾公司、送俾屋企人，咁就都幾可愛。都係典型嗰啲餅啊、蛋糕仔啊，但係佢就印住草津溫泉咯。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封面咧，就係佢最著名嘅景點就係湯田嚟嘅。我哋夜晚都有去到，都真係好似幅圖咁樣着燈都幾靚下。好啦，草津嘅話咧，除咗係公仔啦、食物啦同埋酒之外咧，我仲買咗2件 T 恤，一件咧就俾師兄嘅，一件就係我自己。好啦，咁拆咗師兄呢個先，因為嗰次咧上一次同佢去河口湖咧，佢極後悔冇買到當地嘅 T 恤。咁就所以今次咧去溫泉區啊，或者去旅遊嘅勝地呢一帶咧，就專登揾嘅，噔噔都幾靚，質地你摸下，哇 OK 喎，都幾舒服嘅，100% cotton， 但係佢唔係嗰啲重磅 T 恤啦，當然，咁所以你話夏天着啊，或者日常着都好 OK。前面咧就好濕塗嘅，後面嗰個 print 咧都幾靚下，同埋佢唔係好貴，佢大約2000零yen咁所以就可以買嚟留念啦。呢個即係呢件就係我嘅，呢個係好可愛呢個小朋友。哇！我個 T 恤入面仲有紙嘅喎。點解我嗰個冇嘅？喺唔同鋪頭買嘅，因為呢個就係草津溫泉嗰個女仔咧。我喺咧湯田嗰個位置咧，有影到咧塞落個頭落去嗰啲風嗰啲，總之中間有個圈圈，跟住有個公仔，你可以塞個頭落去咁樣影相。啊，嗰個好得意，就係呢個女仔。因為我係中意喺屋企當裙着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加大碼，應該可以當裙遮到 pat pat，可以啦，仲長過我紅色呢件衫係咪啊？咁得啦，同你嗰件質地有少少唔一樣。會呢個厚咁多嘅？呢個厚啲。點解你買俾你嗰啲會靚啲嘅？呢個我仲要冇摸過嘅，呢個係我最後嗰下求其買嘅啫。今次買嘢實在買得有啲多，所以一張台係擺唔晒。咁而家咧就講下我買啲咩衫啦。其實咧我就係買咗1件衫，真係睇唔啱咧。我以為咧1月嘅東京咧係會大減價，好多衫買啊，好多返工嘅衫可以買得到。結果係乜都冇今次。我唔知道係而家嘅減價時段同我以往去日本嘅時段唔一樣啦。咁所以就淨係買咗件 Muji 嘅厚褸，咁佢係黑色嘅，咁就返工好方便。同埋佢咧平得好多下，我買呢件咧係7000幾yen，圍起港紙咧係幾百蚊左右，同埋都比較保暖。我去到草津溫泉嗰一帶咧，因為係真係落雪啦，天寒地凍，咁就-5度左右，咁所以我都覺得頂得順嘅呢件幾好，呢件我幾中意。買嘢俾師兄咧，其實都係圍繞住咧佢啲日常基本款嚟嘅。咁就首先係 Muji 嘅 oversize T 恤，紫色，係啦，佢質地咧超級好。因為其實如果你有買 Muji 嘅話咧，都知道佢有一條男裝嘅 line 咧係貴少少嘅，又或者唔係男裝，佢係 unisex 嘅。咁但係Muji 就啲衫唔係好襯我，咁就呢個係減價，呢個都係6000幾yen。下一件就到咧師兄嘅返工日常 T 恤，咁呢個就係佢哋春季嘅新款嚟，所以呢個就冇減價，價錢咧同頭先嗰件一模一樣，所以呢件就唔係話好抵買，但係咧佢係比較厚身啲、重磅啲，咁着起身咧就個人咧唔會話好塌嗰樣嘢。呢件咧就好抵買啦，呢件咧係比較厚身嘅冷衫嚟啦，咁就係佢今年秋冬季嚟嘅，所以咧就係有特價。同埋就比較厚啲，啱天寒地凍嗰陣時著。同埋呢件係我哋口中俗稱嘅溝女衫，白色冷衫，冷係好似歐巴，好似韓國嗰啲歐巴咁，但係唔係韓國嗰啲歐巴咁高，但係就要扮，咁所以就呢件我都幾滿意，幾中意。同埋佢呢個都好平啊，呢個同你頭先薄嗰件 T 恤係一樣㗎，都係6990 yen。之後咧就到2件師兄最滿意嘅嘢，一就係 Human Made 嘅 T 恤，二就係 Snow Peak 嘅背囊。咁首先講呢2樣嘢咧，其實我都係喺原宿表參道嗰一帶買嘅。表參道嗰一帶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潮鋪啦。咁其實我係好少行嗰邊嘅，因為我買啲嘢咧，其實無論係喺新宿啊、喺銀座啊，或者喺表參道咧，都可以買得到。咁呢個 Human Made 咧，佢間鋪頭係好細，真係好細。我想講係好似我哋個廳咁細，同埋咧逼滿晒人。佢 T 恤咧其實咧選擇得1款嘅啫，就係得1個 print， 咁就有白色啦同埋炭灰色揀。炭灰色嘅話咧，如果係想買大碼嘅話，
都 sorry 啦，嗰個顏色都冇得賣，所以結果咧我就揀咗呢件。哇！你又中意張紙啊？咁你攞張紙去咧？人哋愛嚟間住，唔好黐住嗰啲 print 㗎，你都冇買開潮嘢唔知。哇！個質地咧就好好啦，哦，好靚啊呢個。咁留意翻咧 Human Make 嘅鋪頭咧，係雖然比較細啲，但係佢哋啲 staff 咧其實都真係幾靚仔下嘅，着衫都着得好有型，同埋咧加上咧佢哋鋪頭係有得退稅嘅直接。咁所以咧你買嗰陣時咧行入去買完之後，佢就會問你 passport 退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 add on 嚟嘅，但係佢款式真係唔係好多選擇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想買衫嘅朋友咧，你就撞彩。賣俾我嗰啲嘢就咁樣擺落去，你頭先嗰啲都唔係咁樣嘅。喂，我頭先嗰啲唔使摺嘛，我唔識摺衫你睇下變咗一住嘢咁樣，頭先都唔係咁樣嘅。啊，同埋咧呢個代表我個愛啊！你睇下我個愛幾大。之後咧就到我覺得咧買俾師兄最適合嘅嘢，同埋佢自己都最滿意嘅嘢就係噔噔背囊。咁呢個咧係 Snow Peak 個背囊嚟嘅，咁佢咧個價錢咧就唔係話特別好貴，10000 yen 左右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咧 Snow Peak 嗰個鋪頭咧，佢係冇得退稅喎，反而我唔知點解一間有一間冇。咁所以就大家買嗰陣時咧，就如果好 concern 要俾稅嘅話，咁可以去百貨公司嘅 counter 度買。咁個背囊咧 day pack 咧，我買俾師兄嘅原因，因為佢原先咧日常用嗰個背囊咧都真係用咗幾耐下啦。咁同埋就有啲舊啦，咁所以就買咗個新袋俾佢過年。咁佢呢個拉鏈咧就同普通背囊有少少唔一樣，佢係喺前面啲位置，係嘛？佢係最後嘅位置啊 ，sorry 啊，個背囊唔係我嘅，所以我唔係好清楚。我成日覺得我純粹買嗰時覺得幾好睇，跟住我孭上身 send 咗張相俾佢睇，個型又幾好，咁就買，價錢又好合理。入面都有個內格啦，跟住出面咧都有格拉鏈嘅格。同埋咧，我又問佢咧呢個袋咧係咪防水？佢話就唔係 totally 嘅 waterproof， 但係線水嘅 texture。咁所以你話你唔係愛嚟潛水嘅話，都應該幾 OK 嘅。我孭下，係好錯啊孭背囊。所以我以前咧翻中學咧，或者翻係應該我翻中學，我從來都冇孭過背囊，我係孭個袋仔，跟住捧嗰啲書咁樣翻學。終於去到最後啦，咁就係咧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嘢，咁就係 Marimekko 嘅兜。Marimekko 咧其實喺日本咧，佢個專門店都係喺表參道嗰一帶，但係收咧嘅時間就比較早啲，就7點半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去嘅話，就要預鬆時間買。嗰間 Marimekko 嘅專門店咧就比較大啲，3層高，佢有一層係地牢，就係賣啲杯碟啊，同埋賣布嘅，跟住中間嗰層就係賣衫，最頂層嗰層都係賣衫，咁所以都幾好行，同埋可以直接退稅。我買呢兩款咧就係 Japan Exclusive 嘅 Prints 嚟，咁呢個我就買咗1米啦。另外呢款藍色，因為媽咪中意我嚟做其他嘢咧，就買咗2米。咁佢呢個布咧個價位都真係比較偏貴啲，因為佢咧係大約1000 yen 就10 cm 左右。咁同埋你剪布咧，佢係唔可以我想要20 cm 咁剪，佢係由50 cm 起跳嘅。咁所以你點都係由5000 yen 左右起跳。咁我呢度買咗1米啦，呢度買咗2米，所以夾埋呢兩幅布咧，用咗我3萬 yen 左右，係貴嘅，因為我媽咪咧係識車布嘅嘢啦，咁所以咧1米嘅布咧其實佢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咁變咗嗰個 value 咧就高咗好多啦。Japan Exclusive 呢兩款布咧，佢淨係得入面呢度喺日本境內先至有嘅，同埋唔係話好多 Marimekko 嘅鋪頭咧都有得剪布，咁所以如果你係想親身去買布嘅話咧，就記得去表參道嗰一間。去到最後咧，結果我都有幫師兄買2支 whisky 嘅，咁2支 whisky 咧都係喺成田機場嘅 Duty Free 度買。噔噔就係呢一支咧，魚市嘅 whisky， 咁佢咧就唔係好貴，買佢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佢平靚正又好飲，咁所以先買呢支1萬 yen。同埋留意翻咧，日本嘅 duty free 咧，佢有限定你每人買幾多支嘅喎，即係譬如呢一個咁，佢只可以你咧一個人買1支。跟住另外就係白州呢支係特別版嚟嘅，白州嘅 whisky 咧，我哋之前都有買過，就比較好飲啲啦。呢一款咧係特別版係咩啊？呢個係2023年出嘅。Bitter Sweet Edition 呢個咧係我買18000 yen，圍起港紙咧唔使1000蚊左右。好，咁今次東京之旅就真係買咗好多嘢，咁所以咧嚟緊呢幾個月咧就應該要節衣縮食一下噶啦。唔理解點解一個人去旅行會比起2個人去旅行買得更加多嘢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哋嘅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記得拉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